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源占星學堂，我係占星師 Christy，又嚟到呢個滿月許願嘅時間啦。咁所以今日咧會同大家簡介一下嚟緊呢一次滿月許願嘅一啲重點星象啦，同埋許願相關嘅資訊嘅。嚟緊今次咧就係天蠍座滿月，天蠍座滿月會係嚟緊2025年5月13號凌晨0時55分發生嘅，呢個係香港時間。今次嘅滿月咧，會係天蠍座22:12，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翻，識得睇自己星盤嘅朋友，知道自己一啲重點嘅行星坐落嘅位置嘅話，你都可以睇下22:12呢一個位置同你有冇一啲好重大嘅關係，而影響到你今次喺滿月入邊有啲特別主題同能量啦。嚟緊咧，今次許願嘅時間咧，就會包括係滿月啱啱開始嘅時候，即係5月13號凌晨0時55分到當日嘅下晝2點35分。然後咧之後我哋就要停一停啦，唞一唞，要去到5月13號嘅4點35分，晏晝4點35分先至再適合許願，然後去到5月15號嘅凌晨0時54分嘅。你想攞到許願能量最強嘅效果咧，咁可能嗰晚咧就唔好咁早瞓啦，又或者第二朝就要早啲起身，因為咧許願能量最強嘅8個鐘咧，就會係5月13號凌晨0時55分去到朝頭早嘅8點53分嘅。咁呢個就要睇翻你嘅生活習慣啦。如果你要把握許願呢8個鐘咧，就要留意翻。今次係天蠍座滿月，首先我哋要了解咗滿月嘅能量狀況。月亮嘅光能量去到最高峰，代表緊一個圓滿，甚至係一個結束，又或者我哋經歷或者相關主題嘅事情已經去到一個高峰啦。之後後邊嘅時間咧就會開始走下坡，就會慢慢減退，慢慢越嚟越少，同埋趨向一個結束，一個週期嘅完結。所以喺滿月嘅日子，我哋適合做嘅許願咧，都係一啲放下、釋放，又或者一啲斷捨離、一啲圓滿結束嘅一啲願望。最緊要咧，嗰樣嘢就係會由有去到冇，由一個高峰去到慢慢一個消退、消失嘅狀況。我哋亦都適合佢一啲越嚟越少嘅願望。而我哋許願嘅時候，亦都要配合翻相關星座嘅主題。今次咧係天蠍座滿月，天蠍座好多人會有一種感覺，有一種黑暗啊、深沉啊，或者係好情緒化，有一啲好深刻嘅恐懼或者感受嘅感覺。冇錯，天蠍座會同呢啲主題有關嘅，佢會同我哋內在嘅一啲陰暗面、黑暗面，有啲我哋唔係好想面對、唔係好想發掘、好想知道嘅嘢有關。與此同時咧，天蠍座亦都同權勢或者秘密有關，有一啲權力嘅架構啦，一啲權力嘅控制啦，一啲我哋有好大嘅一啲執着啦，亦都會同天蠍座主題有關嘅。天蠍座亦都同好多危險或者危機管理相關，亦都同我哋一啲靈魂伴侶、我哋嘅潛意識啦，我哋一啲好深刻、好內心嘅感覺相關嘅。天蠍座咧，亦都同錢有關，包括一啲借貸啦，一啲同其他人有關嘅一啲財務議題啊、財產啊、金錢相關嘅嘢咧，都係同天蠍座相關嘅主題嚟嘅。所以如果今次天蠍座滿月想許願嘅話，除咗頭先講滿月係一啲越嚟越少一啲斷捨離嘅願望之外咧，你都可以緊扣住天蠍座呢一啲同其他人嘅財務啊，我哋一啲內心嘅情緒黑暗面啦，又或者一啲權力慾望控制啊、危機管理啊相關嘅主題咧，都係今次好適合嘅一啲許願主題同願望嚟嘅。除咗頭先講嘅一啲能量主題之外，喺醫學占星上面咧，天蠍座亦都會同我哋一啲身體部位係有關嘅，包括喺我哋嘅生殖器官啦，無論男仔女仔都好啦，所以相關嘅子宮啦、攝護腺啦，或者
喺周遭嘅一啲同排泄有關嘅系統同埋器官，膀胱啦、直腸啦、腎臟負責排毒啦，又或者係我哋免疫系統，都係同天蠍座相關嘅主題嘅。所以如果你喺呢啲相關嘅器官部位或者係身體健康上有一啲問題或者一啲困難，或者有啲能量想要清除嘅話，都值得藉住呢個天蠍座滿月嘅許願機會咧，去許一啲同呢啲身體部位或者係疾病相關嘅一啲願望嘅。今次嘅滿月亦都可以配合翻睇翻喺我哋每個人特定嘅個人星盤入邊，佢究竟喺我哋星盤邊個位置咧？我哋每個人亦都可以有一個 tailor-made 自己特定嘅一啲額外許願主題可以相關嘅。呢個表咧就簡單列出咗今次天蠍座滿月啦。究竟呢個滿月喺你個人星盤入邊邊一啲宮位？咁呢啲相關嘅宮位就會同我哋唔同嘅一啲指定主題咧會有關嘅。喺對呢個表嘅時候，我哋主要會睇我哋上升星座究竟喺邊一度啦。當然，如果你話你唔知自己上升星座喺邊，你睇翻你嘅太陽星座喺邊咧，亦都會有一啲幫助嘅。但係主要咧都會建議你睇上升星座相關。如果你揾到咧天蠍座滿月喺你嘅本命星盤邊個宮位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啦。嗰個宮位其實亦都同一啲特定嘅乜嘢主題有關咧。咁你就可以知道，除咗天蠍座相關嘅主題，滿月相關嘅主題，今次天蠍座滿月喺你個人星盤嘅一啲個人化嘅主題係啲乜嘢咧？你亦都可以更加對準、更加加強翻今次天蠍座滿月嘅一個星座能量、許願能量嘅。咁如果大家好想知道詳細究竟喺呢個滿月入面許願有啲咩步驟啦，仲有啲乜嘢特別要注意嘅嘢咧，就可以睇翻我哋 YouTube channel 入邊咧有另一條短片，係占星師嘅新月滿月許願指南。咁嗰度咧就會有更詳細去解釋成個許願嘅步驟係點樣發生，同埋你有啲咩要做噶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睇下今次天蠍座滿月呢一個滿月盤，佢帶住一啲乜嘢嘅能量同埋主題。我哋喺整體成個周遭嘅能量或者狀況入面，有啲咩需要知道同埋要注意嘅。首先啦，天蠍座滿月今次咧，月亮就坐落喺今次滿月盤嘅第九宮入邊，而同佢喺對面嘅太陽咧，就會喺我哋嘅第三宮。咁第三宮同第九宮呢個軸線咧，就會同我哋點樣去溝通啦、學習啦，去我哋成個嘅思想諗法啦，係好有關嘅。咁所以喺今次嘅滿月能量上邊，都會幾多同我哋嘅信念啊、諗法啊，甚至係我哋點樣去表達溝通，同埋呢個世界點樣去做一個連結，好有關係。滿月就係講緊，可能我哋發現以前有一啲嘅方式唔再係好舒服啦，好啱用，又或者更加嚴重嘅，我哋會覺得已經唔係好 work 啦。咁我哋就喺呢個滿月嘅時候，滿月嘅季節，去諗一諗，去啲乜嘢我哋要放低，有啲乜嘢我哋要轉變咧？喺我哋成個嘅諗法上面，甚至係思考溝通嘅模式上面。而今次嘅滿月啦，月亮係天蠍座，天蠍座嘅守護星咧有兩個，包括係傳統嘅守護星火星啦，同埋現代嘅守護星冥王星。我哋首先睇睇現代嘅守護星冥王星。冥王星咧，佢坐落喺水瓶座3度嘅位置，係呢個滿月盤嘅12宮。基本上呢粒冥王星就同太陽同月亮形成咗我哋一個叫做 T-square 嘅強硬相位。三粒星都坐落喺固定星座上面。我哋會有一啲好耐好耐已經習慣咗，甚至有機會係由細到大已經建立咗好多年嘅一啲習慣、信念系統，甚至係啲溝通模式。而嗰啲信念系統、嗰啲習慣，更加可能係我哋一直冇為意、冇發現，因為冥王星喺十二宮，十二宮係一個隱藏、收埋、遮住晒我哋睇唔到嘅位置。加上天蠍座都係一啲我哋好深入嘅一啲潛意識情緒嘅狀態，
咁喺呢個天蠍座滿月嘅時候啦，甚至係一啲滿月前後嘅日子，前後嘅一兩日，我哋可能會有好多呢啲咁嘅發現，好多嘅呢啲反省，甚至好多呢啲嘅直覺，呢啲閃念，讓我哋去諗，去更加清晰知道呢一啲嘅信念系統啦，呢啲習慣啦，呢啲溝通嘅模式係一啲乜嘢？呢啲建立咗好耐嘅模式係啲乜嘢？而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同埋適當嘅時候，我哋要去擺低啦，我哋要去釋放，要去斷捨離，甚至我哋要逐步減少啦，開始去建立一啲新嘅模式、新嘅信念、新嘅習慣。冥王星咧喺5月4號開始已經開始咗係今年嘅逆行嘅旅程。所以呢一啲大嘅轉變啊，呢啲大嘅蛻變啊，呢啲要拱冧咗，要重新建立嘅一啲能量狀況，會令我哋好唔舒服，因為佢逼我哋去面對，逼我哋去轉變，逼我哋要去揾嘅新嘅方法。我哋舊嘅方法係好明顯話俾我哋聽，你夾硬 keep 住，夾硬繼續跟，亦都冇用噶啦。亦都甚至現實環境已經話俾你聽，冇可能㗎啦，唔可能繼續 keep 住，唔可能翻轉頭，唔可能繼續落去。你一定要向前行㗎啦，無論嗰樣嘢幾辛苦、幾唔開心，甚至你覺得幾難都好。再加上在之前已經一個禮拜醖釀緊嘅一個星象能量，話緊俾我哋聽，喺我哋應該喺現實生活入邊已經有好多唔同嘅現實事件狀況發生緊。我哋用咗大約一個禮拜嘅時間去慢慢去感受，慢慢去睇清，慢慢去發掘，甚至慢慢去接納同面對究竟發生緊咩事。去到滿月呢個時候，我哋係時候立定一個志向，立定一個決心，立定一個方向。我哋下一步要做啲咩咧？下一步要點行咧？我哋要擺低嘅嘢係啲乜嘢咧？呢一個天蠍座滿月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我哋要去做一啲對我哋人生嚟講都幾重大嘅一啲斷捨離嘅嘢。而今次天蠍座滿月頭先講緊係一個第三宮同埋第九宮嘅軸線啦，亦都會同一啲學習啦、一啲外國啦、移民啦呢啲相關主題係有關嘅。我哋會有一啲好大嘅情緒感受，我哋會有一啲好大嘅衝動，有啲嘢想做，同呢啲學習啊、外國移民相關嘅主題上邊。滿月嘅就係天上嘅月亮最光，照亮一個黑夜最明亮嘅時候，係一個黑暗嘅世界，係一個夜晚嘅狀況。我哋好多嘢睇得唔清楚，好迷茫，甚至會好容易收埋咗。但係當月亮去到最光嗰盞，天上嘅燈照得最亮麗嘅時候，去讓嗰啲我哋收埋嘅嘢、唔想看見嘅嘢，曾經喺黑暗入邊我哋睇唔清嘅嘢，我哋都會睇得最清楚，睇得最真實、最看見。問題係我哋有幾願意睜大我哋嘅眼睛去看見呢？呢個都係天蠍座滿月佢俾我哋一個最大嘅思考同埋反省。然後天蠍座嘅古典嘅守護星火星，佢喺坐落喺第6宮獅子座入邊，係一個好自我、好自信嘅一個位置，亦都係一個好火熱、好衝動嘅位置。我哋有幾相信自己嘅睇法咧？我哋有幾自信？我哋有幾願意去接納自己，讓自己睇清楚眼前嘅狀況，幾願意承擔起自己嘅責任，要繼續向前行咧？5月份我哋亦都有好重要嘅星象要留意，就係5月3號嘅時候，土星會由雙魚座轉星座轉入去白羊座。白羊座一樣係火星守護嘅星座嚟嘅，咁所以喺呢一個天蠍座滿月嘅時候，
似乎係喺一個新階段之前，俾我哋一個機會放低我哋嘅一啲包袱、一啲重擔，又或者一啲我哋其實唔需要孭住嘅一啲責任、期望、情緒、感受、習慣。好好預備我哋 move on 去下一個階段，但係我哋下一次再去迎接土星會轉入去白羊座嘅一個新階段。喺呢個天蠍座滿月，因為都同第三宮、第九宮嘅軸線有關，我哋好值得去諗下，尤其是係細個嘅時候建立咗嘅一啲信念系統習慣，去到我哋而家大個啦，長大啦。我哋係咪仲需要攬住呢？攬住究竟係讓我哋覺得安全，定係令我哋嘅人生更加危險同不安？我哋冇絕對嘅答案，冇絕對嘅好同唔好，但係現實生活中發生嘅嘢，你嘅情緒感受，會係你最內心最真實答案嘅反應。真實咁樣面對自己，向自己承認我需要啲乜嘢。就算而家現實嘅狀況，我嘅情緒心情唔特別好，壓力感好大。記住，You are not alone。喺呢個星象之下，好多人都有呢個狀況同感受。問題係我哋有幾有勇氣，幾願意為自己去行出嗰一個重要轉變、重要嘅斷捨離、重要嘅釋放同放下嘅下一步。